父親節快樂，爸爸媽媽 I love you。而家帶你去睇下今期禮物優惠啦，跟我過嚟。呢一條直線係我需要切嘅，馬上分享小秘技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人學嘅，我係渣水 Kerry。大家好，我係 Sylvia。渣 Sir 早前咧我就介紹過 WX523啦。咁到底如果橙色機嘅話咧，有邊部可以切得深啲嘅咧？我眼前呢部咧 WX530咧，有別於一般嘅風車鋸咧，佢有一個特別嘅設計嘅。裏邊有一部主機啦，有一個嘅吸塵頭啦，跟住呢一隻咧係165mm嘅鋸木碟啦，仲有說明書同埋保養證啦。機身有條六角匙，每次用完咧記住擺翻好。WX530咧有一個特別之處啊，佢個名咧英文叫做 Exact Track 啦。使用風車鋸切直線嘅時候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需要一條直嘅靠山咧擺咗落去啦。而擺咗落去之後咧，下邊咧有個底掌啦，有塊鐵板啦或者鋁板嘅時候，你需要減翻呢兩邊啊。嗱 WX530咧有少少唔同嘅，佢多咗呢個特別嘅設計，暫時嚟講得佢有嘅，呢個係專利嘅設計嚟嘅。嗱點樣用法咧？就係佢直接咧切落去，而唔需要減呢邊嘅數嘅。我做一次你睇就明㗎啦。呢一條直線係我需要切嘅，平時我就需要喺呢度啦，減咗呢個距離，再度呢個距離，呢兩邊夾咗咁先切嘅。咁但係呢個就唔需要㗎啦。呢個咧嗱，呢個係我需要切嘅線，直接擺喺呢度。呢個高度係大概2 cm， 即係話啱啱咁塊6分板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嗱而家呢個因為升咗上嚟關係啦，見唔見呢度？一落去嘅時候升咗上嚟，咁變咗呢度咧係貼住嘅。我做一次你睇。好啦，見唔見呢度係完全貼住咁樣去嘅？咁對一般新手嚟講咧，其實係幾好用嘅。下邊係一塊6分細濕板，再加鋼鐵嘅。我哋由頭到尾塞落去啦，好預備。好啦，咁睇到後邊呢度咧，其實咧有條方通喺度嘅。基本上我哋切咗切咗9成9噶啦，差少少啦，咁我哋一搖咧就會斷開啦。做一個總結 ，WX530咧有佢絕對嘅優勢嘅。首先就係輕得嚟咧，佢嘅切割深度亦都夠啦。第二就係 Exact Track 呢個特殊嘅快速切割功能。咁唔好處咧就係用緊油炭刷嘅摩打，不過價錢相對會平啲。咁無論係 DIY 嘅用家啦，或者係師傅級咧 ，WX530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下一次咧，我哋就會做單手腳嘅極端測試。若果你係工具嘅愛好者咧，記住撳下邊呢個鐘仔咧，佢就會提示你我哋有新片噶啦。最近咧多咗好多打賞嘅，乜嘢係打賞咧？就係下邊呢個位置啦，有10蚊啦、50蚊咁樣樣。錢唔係最重要，係你哋對我嘅支持。大人行係我一雙手打拼出嚟㗎，背後冇乜嘢好大嘅資金啦、勢力啦，或者好大嘅團隊嘅，咁所以你對我嘅支持咧係非常之重要㗎。打賞嘅錢咧，我會用喺澤澤農場嗰度㗎。咁澤澤農場做啲咩嘅咧？當然係種植啦、拍攝啦，亦都會收養一啲病咗或者有需要嘅小動物㗎。唔講咁多啦，馬上分享小秘技，未 like 嘅記住撳 like 啦。好啦，
Extract 個原理咧就係講緊呢度有一個掣 ，OK， 褪咗過嚟嘅時候咧，下邊塊底掌咧變成兩塊嘅，呢度咧會褪咗出嚟。好，呢件嘢會分開，褪咗落去嘅時候咧就唔係靠呢個位綁住切割，而係靠咗呢一個位啦。嗱，好聰明嘅呢點，用呢兩點去綁住切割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當然啦，你可以切落去咧，條線即刻成形啦。咁但係要留意嘅咧，第一點就係講緊，假設呢一條係我哋愛嚟綁住切嘅料啦，擺落去嗱，大家睇啦，留意到嗱，好細心啊。首先綁嘅點咧就係呢一點同呢一點，綁嘅位係相對少啊，咁所以咧調鋸片嘅時候咧就盡量調到啱啱係調料，例如6分版。OK， 第二樣就係講緊揀刀片啦。嗱，你見佢而家呢度咧係啱啱好嘅，呢條線鋸片同呢度咧係成一條線嘅。萬一你厚咗嘅時候咧，呢塊嘢厚咗嘅時候咧，佢就可能會突咗出嚟啦，即係升高少少啦。咁變咗你切嘅時候咧，呢條道咧就俾你切到啦。想象下，壓落去條料喺呢度，跟住咁去折嘅時候，若果呢個係厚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呢度連上面嗰件都切埋啦。咁所以咧揀刀片嘅時候咧，就揀翻薄少少，咁就 OK 啦。調校個切割深度，嗱喺呢度壓落去，跟住拍貼佢 ，OK。父親節快樂，爸爸媽媽 I love you。而家帶你去睇下今期禮物優惠啦，跟我過嚟。Sir 話你聽，飲水要定時，胃價就好 happy 啦。